近期大熱嘅左口魚裙邊鐵鍋飯終於食到啦，啲網友真係冇介紹錯啊！煙燻過嘅月見左口魚裙邊，香味離遠都聞到啊！煲底嘅飯焦軟硬啱啱好，將蛋黃醬油撈埋之後，我夠膽講係毫無破綻啊！完全好似食緊港式煲仔飯一樣。條魚又滑又有汁，再加埋咧燶燶地嘅味咧，哇！真係一流。呢個一定要嗌。成日食居酒屋嘅我，普通刺身已經吸引唔到我噶啦。見到日本產地直送嘅彷彿半條都係278，梗係要買啦。肉質鮮甜，賣相真係好得啊！攞嚟打卡呃禮一流啊！個酸醋汁咧，真係你食過係唔會再食華沙比，真係特別好食嘅，攞嚟食刺身。除此之外，嚟得居酒屋，梗係唔會食翻啲普通壽司啦。試下呢度啲 taco 啦，保證你翻唔到轉頭。海膽三色 taco，有志峰手切拖羅 taco，新鮮嘅食材配上脆餅，上軟下脆，食幾多件都唔夠啊！最緊要係唔會有食飯嗰種飽肚感，可以試多幾樣唔同嘅菜式。通常只可以喺omakase先食到嘅東京大熱海膽龍珠卷呢度都有，呢度啲食物好食就梗噶啦。最重要係全部都係適合打卡，仲有甜品免費滑碟服務。訂位嘅時候俾定幅圖就可以安排，冇花冇假冇揸流灘噶。你睇下畫得幾似？中意飲生啤嘅朋友有福啦，而家仲做緊半價，想氹另一半而不失霸氣，你識揀啦。